即係我同你講，佢真係未爭再叫我佢整個五彩斑斕嘅黑俾佢，我真係屌佢咯！即係好撚臭底啲見到樣現場。因為我一睇你啱先嗰兩份，我就係覺得，街好怪，好怪啊！我究竟係為咗啲 B， 為咗啲 B 喺度食呢個？屌我唔係要呢個。定係你實將成份嘢個色再較深一刻少少啊！你知唔知最白痴嘅係，因為佢係一張印，即係如果你話電子海報咁計，我直接灰底黑底抌上去俾佢啦。但係睇下因為我係入邊我較灰底都好，佢我較黑底啊，佢印出嚟會係呢個色噶咯，即係會再深色。佢係淺咗啊！右邊係我電子檔，左邊係我個 PDF 檔，即係佢會淺嘅。你甚至再印出嚟個色都唔同，佢會灰咯，因為你啲灰咯，係會咁樣咯。啲 printer print 出嚟係咁。總之我每次望清個 CMYK 我都覺得，唉，我會死先，屌！即係冇啊！屌你呢啲你改唔到嘅喎。好撚白痴，好撚係講加油啦！好彩我唔使對住呢咁嘅嘢。唉，好彩我唔使對住呢咁嘅嘢啫。為咗幾百蚊，我究竟去做啲乜？屌幾百蚊請個爐，真係你真係唔係咧？你明唔明啊？一開始我真係覺得 OK， 我嗰個初版掉出嚟已經係好強，呢個係初版正常係咯，我覺得真係夠用。你都未？你甚至話你中間空，你咪要加多塊葉落去咯。乜鬼啫？其實都算係咁啦。你印咗出嚟又唔會咁仔細嘅啦啲。你排到啲嘢密麻，你點睇啫？你梗要有翻啲空間俾人哋。你有冇睇過原版？睇下。佢原本俾我嗰張舊嗰張係咁嘅樣，即係咁嘅咯。哇！屌啊！唔係啱嘅，咪好符合學校嘅嗰種 design 咯，公告咯。但係呢張嘢你交俾黃文偉，黃文偉一定屌柒你咯。屌唔屌咩？呢樣嘢就係佢計你交上俾黃文偉，黃一定插咯。你插到你入一入添啊！即係佢想你有冇做嘅你？用翻少少現代思維好唔好啊？屌嗱死！出晒事！我仲以為你換咗新甲添。原來係未換㗎。係啊，好消息啊！係，我終於乾完我隻銅牌主6命啦！仆街！打5個鐘。哇！幾多年？幾少歲？你同我講你銅牌主終於滿咗。係終於滿咗。好。係啱嘅事。點解你講到好似我好快已經搞掂咁樣嘅？係啊，我都話你進度好快，個人覺得係4咯。